一講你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寒冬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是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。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啊！一陣咧，你條腰咧可以擺動多啲，同埋扭多啲咁啊！仲有你兩個啊，做乜鬆爭㗎？記熟啲步伐啊嘛，teamwork 嚟㗎嘛。OK，action！香港有再又有分。小心啊！哎呀，你哋冇陰功啊！張白沙啊！Sir， 康幹現場係3樓，全家人遇害，一共有4個死者。Doctor Who 到未啊？我就係跑到嚟呢度。好彩，即刻死咁多人，仲話好彩。傷者喺呢邊啊！即刻同佢 set 個 drip 送去醫院。好啊。夠唔夠得翻？應該可以。明明 check 過佢冇呼吸㗎，你哋人都未上到嚟，又知佢未死嘅？人死咗之後，啲血會凝結。頭先係滴血滴落樓下，我摸個滴血仲未係好結，所以我懷疑樓上應該人仲未死。仲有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嘅眼球。因為一個人死咗之後，角膜就會失去水分，所以眼球睇起上嚟咧就會有啲混濁。相反嚟講，如果眼球睇起上嚟仲係清嘅話，就算佢冇咗心跳，亦都可能只係休克嘅啫。你哋咁專門嘅嘢，你哋發覺唔到唔出奇嘅。咦係喎，點解唔見張 Sir 啊？張 Sir 升咗啦，今日調咗新阿頭嚟，咩揼嚟嘅？阿嬸，嚟啦！法醫同法證到咗未啊？你好，我係法證部阿添。我係法醫阿 Sam。
我見到廁所板上面有鞋印，另外水渠都有鞋印，仲有啲布水勾咗喺度。我懷疑個兇徒喺呢度出入嘅。出去睇下其他幾個死者。Tim Sir，check 過晒啲門同埋其他窗門都冇俾人撬過嘅痕跡。阿 Man 啊，你一陣跟出邊水渠嗰啲鞋印同埋布水，馬桶嗰度都有鞋印啊！廁所咩發現啊？阿 Man 就話個鎖冇撬過嘅痕跡，咁啊真係好有可能啲匪徒咧就由廁所嗰條水渠度爬入屋，犯完案之後咧就由水渠嗰度爬翻走。係啊，頭先喺大廈我長望落去，見到後巷有好多腳印。我嚟介紹先，呢位係今次嘅 OC Madam 梁，呢位係 SEO 志芬，嗰位係生化組嘅 Jeff。你好，麻煩晒。 Madam， Tim Sir，我喺發現嘅3個死者一家人，分別兩夫婦同個細女。至於頭先你同我 Dr. Cool 啊 Dr. Cool 救翻嘅係個大仔，阿爸係做珠寶供應商，佢書房入邊有個夾萬，啲貴重嘢已經冇晒，淨係得翻啲證件。唔該。係呢一粒鑽石，我哋喺地下揾到嘅，重量大約1卡零幾，顏色比對應該屬於係 E color，批發價要成3萬蚊粒嘅。我哋仲揾到一個扯爛咗嘅絲絨袋，應該係我嚟裝鑽石嘅。喺房門口仲揾到另外一粒鑽石。睇嚟個兇徒應該係逃走嘅時候唔覺意留低，成個現場似係一個劫殺案。咁即係話，好有可能個戶主同個匪徒喺度爭持緊嘅時候，就唔覺意扯爛咗個絲絨袋，啲鑽石就跌晒落地。Madam，而家佢哋公公婆婆佢哋肯開門啊！我哋而家落去。咁呢度麻煩你。唔使客氣。葉溫，再睇下有冇其他發現。Sam，點啊？根據血液沉澱造成嘅屍斑嚟睇，3具屍體冇被移動過嘅痕跡，呢度好有可能係案發第一現場。父母嘅屍體乾溫有攝氏32.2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凌晨3至4點。第二個女嘅屍體乾溫比較高，有攝氏34.4度，估計死亡時間比父母遲1至2個鐘。如果個兇手要對付個女仔嘅話，一刀已經可以令到佢冇反抗能力，甚至死亡。點解要插佢咁多刀？照我睇，應該唔係普通劫殺咁簡單，極有可能係仇殺。你再諗清楚啲。我兩公婆真係耳撞聾㗎，閂晒啲窗開冷氣機瞓，乜嘢都聽唔到㗎。平時我哋同譚生佢啊，冇乜兩句㗎。咁你琴晚幾點瞓啊？我哋好早瞓㗎嗬。阿 Sir， 你好犀利啊！頭先我見到個救護員送咗一個重傷嘅人去醫院啊。點啊？原來唔係全部死晒啊，仲有一個救得翻。唔怪之頭先你話咁好彩啦。小姐啊，唔好阻住阿 Sir 做嘢啦。好聲啊 Tim Sir 啊，如果要上3樓攞衣物纖維，就要搭棚。我已經安排咗搭棚幫人哋。另外嗰邊地下有一組驗咗血嘅腳印，呢組腳印去到個垃圾桶度就冇錯。帶我睇下。就係呢度。應該啱啱倒完垃圾。Tim Sir，喺屋裏邊揾唔到兇器。林小姐啊，我想問你啦，你報警之後有冇見過其他人喺間村屋出入？我唔見啊。頭先我留喺度等你哋，如果有其他人出入嘅話，我一定會見到嘅。小姐，你係咪喺附近住㗎？係啊，你睇得出啊？我見你着背心、短褲、波鞋，仲攬住個腰 bag，唔通搭的士嚟到跑步咩？你知唔知啲垃圾車倒完呢度嘅垃圾之後，仲會去邊度倒啊？哦，我知啦，你梗係想喺垃圾堆入面查翻啲兇器或者證據，但係咧架垃圾車7點半收完呢度啲垃圾，再去隔離村，再去馬石村，而家8點半啦，可能去緊堆填區啊。Man， 你留喺度跟埋喺手尾，其他人跟我上車。喂，係咪食環署啊？Tim Sir，check 到架垃圾車嘅車牌係 EM8683，我打過俾個司機，電話通但係冇人聽，我會繼續打。OK， 唔該。車牌係 EM8683，大家留意下。
我知道前面有條 shortcut 啦，可以快啲去到堆填區嘅。如果垃圾桶個堆填區咧就麻煩。時間過得越耐，證物受到污染嘅機會越大。EM8683啊，啱過咗 Kevin。追住佢。添 Sir， 今次用咩方法啊？我哋得4個人，而且範圍係呈長方形。用區塊法，每一個人由各位開始向中心搜殺。我哋嘅目標係空氣，或者任何同兇案有關嘅證物。即刻開始。有料到啊！呢幾樣物件都有血跡喎 ，Jeff 做血液測試啊！添 Sir， 人血。添 Sir， 快啲㗎！江仔，哦，添 Sir， 塊玻璃砌咗成8個鐘頭㗎咯喎，仲未砌掂啊？其實係9個半鐘先啱啊！我啱先砌好。咁砌咗成9個半鐘頭，有啲咩發現啊？玻璃上面有個孔，咁我估個賊咧係入學校電腦室偷電腦之前咧就貼咗塊面落玻璃度，想睇下入邊有冇人。咁咧就黐咗啲面油落去啦，好似咁啦。嗱，江仔，呢單 case 係發生喺國際小學度，咁話明小學啦，就梗係好多細路仔㗎啦。咁細路仔玩起上嚟，塊面埋塊玻璃嗰度，有咩咁出奇啊？仲有學校咁多人來人往，你唔俾呢個孔係啲老師留低㗎？係喎。你睇清楚呢塊玻璃，個孔咁大，又點會係啲細路仔留低㗎？仲有啊，啲資料都有話呢塊玻璃係裝喺門上面嘅，離開地下差唔多成6尺，小學生邊有咁高大啊？咁係。咁即係話你頭先嘅推斷應該冇錯，呢個孔啊好有可能係個匪徒留低嘅。江仔，你入咗嚟法政部2年㗎啦，你要對自己有啲信心先得㗎，唔好俾人一質疑就成個人怯晒咁先得㗎。知道啊，添 Sir。咁知道仲嗱嗱聲喺塊玻璃度攞啲唾液同埋油脂落嚟 ，send 個 DNA 庫嗰邊睇下揾唔揾到對比。我即係做啊。添 Sir，點啊 Kevin？正話西貢村嗰單 case 嘅資料，我全部 send 晒喺你部電腦度啊。OK， 唔該晒。哇！沖完涼都仲係成陣垃圾味。如果唔係驚污染樣本咧，我一定成樽香水淋晒落自己度。你煲定煲咖啡好過啦。我哋今日揾咗咁多證物翻嚟化驗，跟住嘅節目一定好豐富。我知啊，物理組嘅 Victor 已經 check 緊我哋喺現場揾到嗰個鞋印係屬於咩類型嘅鞋，會唔會同我哋喺垃圾堆揾到嗰隻鞋係一模一樣？你記住提下 Jeff， 叫佢喺個士巴拿同埋一刀嗰度攞完血液同埋皮屑樣本之後，盡快將呢2件證物 send 翻俾警方，等佢哋攞指紋。仲有，佢喺 Jeff check 晒攞翻嚟嘅所有血液樣本之後咧，跟住就即刻 send 過嚟，等我哋可以盡快翻去現場做血濺痕跡分析啊嘛。如果個兇手喺現場真係受過傷，佢一定會留低 DNA。
佢走唔甩嘅。哇！有啲鑽石一家4口都唔放過，真係狼死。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線索，將個報告 send 俾警方，希望可以幫到佢哋喺黃金時間之內捉到個兇手。咁咪真係3日，有啲壓力噃。坐得呢個位有壓力係正常㗎啦，仲唔開工？喂，喂，女啊！阿爸，做乜今日咁早放工嘅？唉，你二叔係好易話為嘅啫，公司又冇咩做咯，咪走去街市啊買嘢咯。今晚想食咩魚啊？冇所謂，你話事啊。我本來係想買條黃花魚嘅，但係經過街市嗰陣，發覺啲黃花魚啊又貴又唔靚喎。魚最緊要新鮮啫。不過你買咩餸，我咪食咩餸咯。我咪啱啱死3件，我哋個 madam 就諗住今晚食咩餸。女人只係女人。唔係喎，我之前收到風咧，呢個咩喺掃黃個組好猛料㗎，所以先至調過嚟呢度做阿頭啫。睇個樣就唔知啦，不如你轉咗個天文台啦。係咯，所以啊，我見到蘇眉欖咧抵就抵啦，唔夠鮮咧。但係啲青斑就好正喎。喂，女啊！吓？阿爸，你買咩我食咩啦？哦，咁就青斑仔啦嚇，我唔阻你做嘢啦。哦，好啊，拜拜。海買到。唉，做咗咁耐，終於有嘢報頭。個 madam 嗰份咧，我有買，但我唔拎入去㗎。雖然未知嘅咩好，不過門面功夫都要做嘅。得㗎啦，等我嚟啦。哇！你仲有下次食嘢啊？早時，李苑太太衛星情況，一醒咗通知我哋。Yes, madam。另外，譚低做鑽石生意嘅，石仔阿成，你 check 下有邊個會知道譚低將批鑽石擺屋企，另外批鑽石嘅價值同埋來歷。 Yes, madam。另外，我喺譚麗玲個電話度見到呢張相，我懷疑佢就係女死者嘅男朋友。我今次喺封鎖線外面仲見到佢。女朋友屋企有事，佢都冇問半句，淨係睇熱鬧，擺明有啲唔妥啦。唔止，我一望埋去，佢仲即刻走。你掛係咩料？肚餓嘅就邊行邊嚼埋佢啊！嗱冧。即係將我哋做晒，咁你做啲咩？煮飯啊嘛。Dr. Gu， Madam，揾我。我想嚟睇解剖，希望睇下揾唔揾到啲咩線索。你介唔介意啊 ？OK 嘅。你之前喺邊組調過嚟㗎？蘇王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解剖嘅話咧，最好有心理準備，因為你之前有好多伙計咧，睇完之後都係咬住咁翻出去。我明嘅，但我嚟係想幫佢哋揾到個兇手，我諗 OK 嘅。好。死者譚德，男性，55歲，左肩有瘀傷，似係俾寵物所擊，唔似係意外造成，應該係2-3日前嘅舊傷。咁即係話2-3日之前有同人打鬥過？佢身上面總共有14個刀傷，傷口面積大細都唔同。照表面睇，應該係有2把兇刀，我識別為 A 刀同埋 B 刀。有4個傷口係由 A 刀造成，而其餘嗰10個傷口就由 B 刀造成。致命一刀應該係由 A 刀直插心臟，咁多傷口只係仇殺。你嘅意思係當時有2個兇徒？我只可以答你，應該係有2把兇刀。死者譚麗玲，女性，19歲。死者雙手一共中咗4刀，其中1刀方向係由手腕位置斬落手踭位，係屬於抵禦性嘅傷痕。心口中咗2刀，應該係最致命，亦都同樣係由 A 刀所造成。法證喺嗰日就係揾到1把兇刀，第2把兇刀就仲未揾到。你哋探過個女嘅肝溫，係咪話個女俾父母遲死啊？佢嘅死亡時間應該比父母遲1至2個鐘。咁啊奇嘅！如果正常見到自己父母俾人斬，一係就走，一係就係救命，再唔係就匿埋，但係咩都冇做到。仲有佢就係着住睡衣嘅，咁即係唔係由外面翻嚟㗎？死者應該冇被性侵犯過，子宮頸有被鴨嘴鉗擴張過嘅痕跡，應該曾經掛過宮，應該係2-3日前曾經做過人工流產。即係佢大個肚，又啱啱落咗 BB。應該係。唔好意思。喂。好啊，我即刻嚟。
Dr. Koo，我伙計又揾到個女死者嘅男朋友，我要走先。如果有咩新發現，請通知我。OK。你同譚麗玲係咩關係啊？阿玲啊 ，friend 咯。咩 friend 會 friend 到濟州買？意外啫，冇人想㗎。咁落仔都係意外。我冇叫佢落㗎，我肯孭，但係佢老豆唔講孭咋。咁即係你同譚麗玲唔知朋友咁簡單啦。咁佢老豆啊唔肯俾個女跟我啊嘛。啊，仲有啊，係佢老豆咧推個女埋個台角，搞到肚冇咗㗎。喂，如果佢唔死嘅話咧，你咪應該過去謀殺啦，唔係嚟揾我喎。做咩啊？唔信啊？去查啦！嗰晚咧係阿玲個阿媽送入醫院嘅。所以你就遺恨在心，想咗屋企殺晒全家係咪？哇！冇啊咩咁屈啊！冇使咩金仔封鎖線外邊鬼鬼祟祟啊！死咗個係你條女嚟㗎。咁費事俾周翻嚟問啊嘛！仲有啊，有嗰啲咩不在場證據啊！嗰晚同班 friend 劈通宵，冇去過西貢啊！你個 friend 叫咩名啊？大蛇標，高星巴 bartender。高星巴嘛，我哋會去查。但係呢段時間最好你唔好離開香港，我哋可能隨時翻嚟揾你。係你中意啊！你係收點傷㗎？喂 ，Madam， 做車房嘅整親咩咁出奇啊？我哋而家就根據驗咗出嚟嘅血型，用顏色牌 mark 低幾個死傷者嘅血跡。紅色就係戶主譚德，黃色就係佢太太，綠色就係佢個女阿玲，藍色就係佢個仔，亦即係傷者譚偉星。希望呢啲血跡可以話俾我哋知，件兇案究竟係點樣發生。根據案發當晚幾個死傷者衫上面染到嘅血，譚德身上嘅就只有自己嘅血，所以照推斷，佢係第一個遇害嘅。喺案發嗰晚，譚德瞓下知道有賊入咗屋，於是乎佢就喺房度追出嚟，結果佢就俾個賊大力咁拮咗3刀。女戶主身上除咗染有自己嘅血之外，亦都有男戶主嘅血，咁即係話女戶主係第二個被害。即係女戶主追出嚟想阻止兇手，後來俾兇手插咗2刀，跟住死喺梳化度。個女身上仲有埋佢爸爸媽媽嘅血，咁即係話個女係第3個遇害嘅。Dr. Koo 喺現場探過佢嘅肝溫，證實佢喺佢爹哋媽咪死咗2個鐘頭之後，佢先死嘅。佢當時應該係受咗傷㗎啦，嗱，啲血就滴咗喺度，而家清楚晒啦。咦，差唔多9點，你要行㗎咯喎，遲咗人哋瞓㗎啦。哇，唔經唔覺成9點鐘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大家都攰㗎啦，今晚翻去早啲休息，聽日仲有大把嘢 follow 㗎。高太，夠鐘食藥啦。等我餵佢啊。經常次次都係我餵藥前你就到㗎啦喎，今日遲咗少少喎。今日多嘢做啊嘛。咁我唔阻你哋啦。唔該。睇過？今日精神好好喎。頭先我睇電視新聞咧，話西貢村嗰單 case 好大件事啊，仲想叫何姑娘打電話叫你今日唔使嚟添。你知我㗎啦，我越係忙越多嘢做咧，我就越要嚟睇你。我唔睇過你，我邊有精神做嘢，邊有動力做嘢？食咗，係咪啦？唔好急啊，飲啖水。做咩啊？啲水咧嘅味有啲怪怪地啊。係。你試下。冇啊，冇事啊。冇？你再飲多啖啦。真係冇問題喎。你唔飲水咧就係個問題啦。知你成日掛住做嘢，咩都唔記得晒，想你飲多啖咋。哇！飲啖水啫，唔使咁樣氹法啊嘛！出邊聽到你知唔知幾骨痹啊？你覺得聽唔慣咩？快啲揾個女朋友拍拖啦！再避啲啊，你都蹦得出啊！嗱，係咪啊？正一攞嚟衰㗎，係要反個死穴出嚟俾人篤嘅。啊，咁我收翻埋個死穴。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啊！咩好消息？細明生咗個女。係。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估唔到連細明都做埋你媽咪咯喎。咪係咯，嗰陣你仲擔心細明啊，喺夜總會度做，梗係翻唔到轉頭添。而家眨下眼隻女都生埋啦。係啦，自從我撞車之後，佢嚟醫院探我，攬住喊嘅時候，我就知道佢會變翻好噶啦。細明話咧，等 BB 女滿月之後咧，就會抱埋佢嚟探你。
仲話到時一定會買你最中意食嘅。紫蘭餅店嘅 tiramisu。我而家諗起就想食啦。啊 ，Tim 啊，你幫我買份禮物送俾細明啊，等佢嚟探我嘅時候咧，可以送俾佢同佢 BB 女。得啦，唉，食咗藥啦嚇，好瞓啦。幫你落低張床啦。唔該啊，你啊，晚晚同我拉晒窗簾咧，搞到人哋朝朝瞓極都唔知醒啊！係啊，我就係特登要你瞓多啲，等你精神好啲咧，就人都靚啲，唔好咩？好，你咧最叻就係縱壞我噶啦。係啊，我係要縱壞你啊，唔得咩？得。好瞓啦。再睇。我翻嚟啦。家姐，子陽，你翻嚟啦？你坐陣先，我煲碗湯俾你啊。唔該，阿爸。家姐，你好似好攰咁咧。少少啦。咁大陣鹹魚味嘅。阿爸專登為你而設嘅。阿爸，你明明話整咩蘇味啊，咩青斑，點解變咗整鹹魚㗎？哦，我見啲青斑啊，又薄身喎，又唔夠厚肉，驚唔啱你胃口啊嘛，咪整條鹹魚俾你咯。哎呀，今日家姐有單 case 係3C 兇殺案喎，咪要去殮房解剖。唉，你唔早啲講，我即刻蒸個碟水蛋俾你啊！唔使啊，爸，我食完飯就要出去做嘢啊。咁夜仲要翻去？咁我即刻開罐豆豉鯪魚你啊，好快嘅啫。點啊？最近做嘢做成點啊？幾好啊！呢2日咧，我負責一單電腦爆竊案啊，咁俾我砌翻一大堆嘅碎玻璃，仲攞到疑犯嘅口沫添。咁對唔對到 DNA 啊？對到啊！真係喺檔案度揾到有嘅積犯，比對過 DNA 有16對 match， 今次一定拉到人。咁咪叻仔咯！我諗我今次好彩嘅啫，因為我砌玻璃嗰陣咧，一路砌一路驚砌唔得個吉。你點可以咁諗㗎？只要俾個心機就一定有收穫嘅。哎呀，弊啦，冇豆豉鯪魚啊，沙甸魚啱唔啱啊？你啱唔啱啊？啱。點解義工又出去執啲嘢清啊？唉，份醫學雜誌過咗3日㗎咯喎，都仲未寄嚟嘅。英國嗰邊啲郵差唔係又罷工係嘛？啊，你又真係確係幾好毅力㗎喎嚇！咁多年嚟，乜嘢脊椎神經醫學雜誌都俾你睇晒。我睇你遲啲咧可以出書做專家。我話你都唔知係咪讀醫嘅，醫學嘅嘢係日新月異㗎嘛。只要我哋唔放棄，就遲早揾到個方法醫翻好你家姐嘅。你㗎月中啫喎，咁早用銀行信嘅，唔記得找卡數啊？唔係啊，我開咗 check 㗎啦，你入數啊。喂 ，Sam 哥啊，你仲未到嘅？唔掂啦，斌仔發晒癲，要生要死啊！你叫佢唔好死住，等埋我哋先啊，係咁啦。做咩？喂，提我入數啊！喂，咁你記得提我提你啦噃。你知咩叫殺了命？你唔知我知咩會死啊！你癲夠未啊 ？Sam 哥，你有衰啊！喂，你癲夠未啫？一日最衰係你啊！你喺度發乜嘢癲啊？我唔係發癲，一日最衰係你介紹俾佢去酒樓做之下，我而家識咗條部長啊，飛我啦！你開心啦？我梗係開心啦，我點解唔開心啊？Pinky 識咗個做部長嘅男朋友，我梗係戥佢開心啦。係咪跟住你好啊？你自己話你自己似乜嘢？淨係識去飲酒搞事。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，讀書唔成冇所謂嘅，咪出嚟做嘢，俾心機做嘢咯。我介紹咗幾多份工俾你做，有邊一份工你做得長？有邊一份工你做多過2個月嘅？你答我。而家人哋飛你，識咗第二個男朋友，你就喺度怪人。你冇諗過你自己上唔上進啊？你抵唔抵爭啊？答我啊！去廁所洗個面，醒啲出嚟答我。同佢洗個面。啊，Sam 哥，冇理佢，過去坐先啦。係你先搞得掂佢傻仔賓嘅啫。如果我搞得掂佢，就唔會搞成咁啦。Sam 哥，我幫你攞啲酒先啦。唔該。
多謝夫，喂，阿嬸，Madam，估唔到位度撞到你喎。落嚟同啲朋友飲下嘢，輕鬆下啫嘛。放心喎，我呢個紋身對我日常工作冇影響。隨便坐啊，我係拖嚟睇下個朋友有冇事先。多德哥係個非常法醫嚟嘅。係。你知唔知邊個係大蛇標啊？我咩事啊？西九龍重案。我想問你，琴晚凌晨3點到今朝7點，你喺邊度同邊個一齊？琴晚3點咪同我 friend 收工隊走咯。你嗰個 friend 係咪阿迪啊？係啊。咁佢話唔開心啊嘛，咁我收工叫佢等我咯。咁尋晚成晚2條友就喺度 hea 咯。我啲唔係出咗事啊？今朝西貢有單3屍命案，你冇同我講，你唔知道阿迪個女友死咗啊？你唔好扮嘢啊！你係咪一早同阿迪夾定口供㗎？阿 Sir， 咩答？總之，尋晚我同我個 friend 隊走咧係事實。我哋尋晚成晚喺度玩波子棋，同隊咗成盤 shooter。你話大蛇標，你啲痛風斷咗未啦咩？早輪仲問我點樣戒口嘅喎，而家飲成盤 shooter 都冇事，仲可以企喺度啊？咁我同我個 friend 隊走，咁我自己隊 foot punch 咁得唔得？你唔好同你朋友撐。妨礙司法公正，蝦嘢嘅喎。Doctor Cool， 估唔到佢做法醫都識法律喎。妨礙司法公正要踎嘅喎。仲有啊，最高刑罰7年。阿 Sir 咩啦？即係咁樣啊！即係我咧記錯咗啊，應該係上個星期咧先同阿迪隊走。咁即係話你尋晚到底有冇見過阿迪啊？冇呢咁嘅事 ，sorry 啊 ，sorry。你睇唔到咋？好彩多得酷佢出手嚟個男女之混合單打，當堂搞到個大蛇標冧晒。係估唔到Madam同阿多得酷咁有默契。喂，唔通佢哋兩個？一拍即合，關咩事啊？係人哋多得酷反應快啫。施小姐，你放心，我哋會盡快查到係咩人做。係啊，最好啦，我已經日都提心吊膽。我哋會盡力㗎啦。好忙㗎喎。先啦，頭先嗰個係咪 model Kiki 啊？做咩啊？我要個瘋狂變態 fans 日日寄埋啲變態信俾佢，不特止啊！琴日仲入埋佢機偷埋條打，記得就埋嚟報警啦。喂，紅哥啊，有冇條呔借俾我？有，打嚟。士啤呔係咪要啊？士啤呔我都有。石仔有呔啊？等陣啦。唔該。喂，話時話你要呔做咩？冇，突然間入咗 Kiki 嗰度個5星級酒店嘅杯曬 party 度，查啲可以飲得咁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你又當差，我又當差，你查啲 case 咁正，我哋查啲鑽石殺人案啊，得個做字真係。咁使唔使調做啊？做嘢識啊，搞掂。阿 Madam 啊，我哋查過譚德間公司，生意上應該冇仇口，不過最近有個客託佢入咗一批50粒，價值過100萬嘅卡中鑽石。但係個客趕唔切翻嚟香港攞貨，譚德就將啲鑽石放咗屋企。但係呢單嘢冇同公司啲伙計提過，直至今日個客嚟攞貨先知，所以應該得屋企人知道有咁大批鑽石喺度。咁可能係阿拎通知阿迪，最後變咗引狼入室。阿迪叫大蛇標幫佢做不在場證據，如果唔係身有屎啊，使乜咁做啫？法政部 report 翻咗嚟，話喺現場揾到女死者嘅血跡痕跡，好可能就係阿拎通知阿迪諗住益佢，但係冇諗到阿迪咁狠，將屋企人殺晒，然之後佢哋嘈起上嚟。跟住阿迪唔覺意傷到阿拎，所以喺現場會有女死者嘅血跡痕跡。咁睇嚟呢一個阿迪嘅嫌疑最大，最少佢頭晚星日仲未脫離危險期。如果唔係，就知發生咩事。兩個幫我睇晒阿迪，睇下佢會唔會忍唔住將筆鑽石出貨。法政部長有咩 report 通知我。Yes, madam。鑑證組嗰邊話咧，個士巴拿上揾唔到指紋，佢應該俾人抹咗。不過就揾到佢個仔嘅鼻屎同埋血跡，應該係兇器之一。仲有少少銀色嘅漆油，而家 Victor follow 緊。Victor，喂，嚟咗，啲漆油有咗發現結果未啊？有，嚟嗱，我已經用紅外光分光譜儀對比過啦，係架日本車嘅車油嚟嘅。如果車油裏邊咧，亦都殘留咗一啲燒過焊嘅火舌喺度添。個男死者嘅枕頭底都有呢啲火舌喎。嗯哼，咁可能個士巴拿收埋嗰男死者嘅枕頭底都唔定。如果個士巴拿喺屋企用嘅話咧，應該唔會殘留啲火舌喺度嘅。我懷疑喺車房用。我記得 Madam 話個譚麗玲嘅男朋友係喺車房做。點解咁多位 Madam 阿 Sir？ 咩事啊？阿迪喺咪度啊？阿迪啊，好咗成晏未翻喎。呢一張搜查令，我哋懷疑阿迪同一宗兇殺案有關，可唔可以睇一睇 locker？ 好啊，呢邊啦。師傅啊，請問聲阿迪呢幾日跟咗邊架車啊？嗰架咯。師傅啊，
呢個車係咪噴過油嚟啊？哦，係啊。之前咩色啊？銀色嘅好似。刮啲油翻去化驗。OK。呢度坐底都幾萬人喎。無端端點會收幾萬蚊喺度？天 Sir， 有冇發現？可能有。我哋都有。老闆啊，阿丁喺度食晏㗎。唔知喎。喂，阿丁翻嚟啊！咪走！你哋跟住個咁勇嘅 Madam 啊，遲早實做埋警隊中嘅精英。直頭係 best of the best 啦！Madam 啊，租時有風筒喎，使唔使？唔使啊，點啊？指紋部報告翻咗嚟，兇案現場就有5個人嘅指模。咁即係4個係嗰一家4口，咁另外一個咧？另外嗰個資料庫揾唔 match 㗎。冇 match 即係冇揾底啦。唔知隻濕水盒有冇嘅？我乜都冇做過，你拉我翻嚟做咩啊？你咩都冇做過，點解無啦啦有幾萬人收喺個 locker 度㗎？過大海咯，過大海贏嘅，咁啊唔得閒去銀行咪擺 locker 咯。阿 Sir 唔好再問啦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冇殺人，咁做咩頭先叫佢越叫越走啊？仲叫我落海？Madam 你叫我咩？我聽唔到喎。仲有啊，天氣咁熱咧，咪跳落海游下水咯，唔係犯法啊！有幾熱個嗬？飲罐嘢先咯，有排問你。咁我唔客氣啊，多謝啊！咪住，半罐凍啲俾你。學嘢啦你！喂阿 Sir 啊，我講咗好多次啦，我好耐咧冇上過阿 Ling 度啦。喂，你唔夠證據咧就放我啦，我識法律㗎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唔走得住啊！我哋兇案現場揾到佢嘅指模，你話好耐冇上過阿 Ling 度嘅，你根本就講大話。係，我早幾日上過去，咁都唔代表我殺人㗎。咁你車房要開士巴拿咧？點解會同兇案嘅兇器同血衣放埋一齊，俾人抌隻磚落垃圾桶度啊？上面仲有譚慧星嘅血跡㗎。Madam 你講咩啊？個士巴拿係上次整水龍頭留低㗎。仲有我咪講咗咯，嗰晚咧我同阿大蛇標劈通宵嘛。劈友就啩，大蛇標有痛風症，根本就唔飲得酒。佢咩都講晒俾我哋聽，係你叫佢咁講㗎。你根本就冇不在場嘅證據，係咪阿 Ling 同你講？佢老豆有批鑽石喺屋企，叫佢上去偷，偷完之後你同阿 Ling 一齊走佬。我根本上就唔知有咩鑽石。點知對得手嗰陣時就俾譚德發現，跟住佢同佢爭執起上嚟，你殺咗佢。佢老婆想搶佢把刀，你快啲過嚟，連佢都殺埋。阿 Ling 估唔到你會殺咗阿爸佢阿媽，跟住同佢嘈起上嚟，你唔覺意傷到佢，跟住佢想同翻阿 Ling，但係氹咗好耐，阿 Ling 都唔肯同佢走，仲打算報警，所以佢一不做二不休，連佢都殺埋。唔係啊，我冇殺過人啊，係我係好憎佢老豆，憎佢點解成日睇死我。我話過㗎，我揾到錢一定掟俾佢，然後帶阿 Ling走。但係你話你早幾日先上過去，你做咩唔攞埋個錢去掟佢，仲放喺 locker 度啊？嗰日阿 Ling 話個廁所壞咗啊嘛，咁屋企得翻一個，我咪上去幫手整咯。之後我叫阿 Ling 跟我走，到我哋啱啱想走嘅時候，佢老豆老母就翻嚟啦。後嚟我咪同個死佬嘢嘈起上嚟咯，佢仲顛到啊，攞支地拖棍係咁咬我啊！阿 Ling 想拉住佢老豆，點知個死佬嘢咧就推埋台角，搞到個肚冇咗啊！我好憎個老嘢，但我唔會顛到殺咗佢，我更加唔會殺阿 Ling啊！
你信唔信都好啊，我冇做過。我當差咁耐，個犯都話唔係佢做㗎啦。唔好話唔提醒你，而家講緊係3條人命。如果譚偉星傷重不治嘅話，就係4條人命。呢個點信你啊？你連不在場證據都係假嘅，唔好又同我講係同邊個飲酒啊？Madam啊，我講啦，其實嗰晚我係同阿大蛇標去咗偷車，lock 搞幾萬蚊咧，係偷部歐洲車得翻嚟嘅，車牌 number 仲記得。學生啊，你架車最近有冇唔見過？冇啦，我架車咪喺度咯。咁你冇發現架車有俾人叫過嘅痕跡啊？架車冇叫過，架車冇花冇損，冇問題嘅。Adam，車牌冇錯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學生，麻煩晒你，我哋都想搞清楚啫。唔使客氣。嗰個的都幾好戲嘅喎，講到喊晒口咁，又係老作。咁咪仲好，佢要講得大話多，要佔人去做。我翻同張 Sir 匯報，點解舊啲 charge？做緊咩啊？係添 Sir， 我係 pack 翻單滅門案嘅證物交過去俾阿 Madam， 佢哋話會正式落案起訴呢個人。單 case 咁快搞掂，睇嚟呢個 Madam 真係有啲本事啊！咁啊係啊，聽阿嬸佢哋講，本來都唔係好服佢嘅，不過而家 Madam 話 yes， 佢哋一定唔敢 say no。等我做埋呢個化驗，成件事就會比較明朗化。好。Come in。Dr. Koo。Dr. Koo，點解？係。Dr. Koo，你成3點鐘俾我 report 咯，但係仲未收到。添 Sir 喺度都啱啦，我係等緊你哋法政部 send 翻證物過嚟。今次我哋咁快可以破到單案啊！張 Sir 而家等住睇我哋份報告㗎。但係添 Sir 啲新發現，我懷疑我哋嘅調查方向可能錯咗，嗰個的未必係兇手，所以你哋暫時唔可以落佢 charge。點解啊？阿的佢有晒殺人動機，如果佢不在場證據嘢假嘅，我同張 Sir 口頭匯報過，佢都話夠晒料嘅喎。你哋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個問題喺邊？Madam， 我知你好想盡快破案，但係快唔代表可以急嘅。但係我哋唔落 charge， 我哋就要放人嘅咯喎。如果我哋放咗阿的，佢會離開香港，咁我哋再捉唔翻佢嘅。咁即係話我哋親手放咗一個殺人斬物嘅兇徒啊！我第一日當差就同自己講過，我唔會縱容任何一個罔顧法紀嘅人。我做法證咁耐，亦都堅持唔會冤枉任何一個無辜嘅人。大家都係希望做到無縱無枉啫。咁你點睇？今次呢單 case， 我 buy 添 Sir。事實傾出一講理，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。